我係 Yolanda，係啦，咁咧我叫阿 Yo，係啦，咁見到好多好朋友喺度，好開心。咁我今日咧嘅題目咧就係經歷生命中嘅挑戰，原來咧係一份禮物，係啦。咁人生我都好多挑戰，即係我嘅屋企嘅家庭啦。咁今日咧我想講一個挑戰咧係我10年前自己患上咗乳癌，係啦。咁嗰日咧係年30晚，咁我喊咗成晚。咁但係咧年初1、2、3，但係我同爸爸媽媽住嘅，佢就要去旅行，咁我剩翻我一個好孤單。咁我就年初1咧係有呢個感恩祭，咁我去聖堂啦，咁啊去聖堂，咁咧好感恩，我遇上咗一個咧坐輪椅嘅婆婆。咁咧佢就同我講，佢話我就同佢講。我話我好唔開心啊！我即係確診咗癌症，咁跟住佢就喺個輪椅嗰度咧拎咗個泵出嚟，跟住咧就泵咗個 balloon 俾我，咁即係我好感動。跟住佢話你唔使驚，因為天父與你同在，你就去啦，唔係去死，係去做手術。因為好短時間咧就完成咗個手術啦，咁好感恩我都痊癒咗。咁完成咗呢個手術之後呢，我去見翻佢啦。咁我就送咗張卡俾佢，好感謝佢。咁跟住時間一過咗5年之後呢，咁佢突然間咧收到佢嘅 WhatsApp，因為我哋好少見嘅，因為我係唔係去嗰個聖堂平時。咁佢就同我講，佢話你有冇時間嚟探我啊？我而家喺善終嘅醫院。咁原來佢係確診咗癌症。咁我去到嘅時候，佢已經俾個心理準備我。佢話其實你嚟到呢，你會認唔到我㗎，因為我好瘦。咁我去到其實真係認唔到我，因為好瘦。我就問護士姐姐：呢個係咪呢個婆婆？我叫 Rainbow，佢叫。佢話係啊，咁我入去。咁好彩嗰日呢，我就同一個醫院牧靈嘅朋友呢，同我一齊同行。咁如果唔係呢，我就唔會咁叫醒佢，因為佢就真係昏迷咗咁樣瞓喺度。咁我個朋友就同佢講我嘅天主教嘅聖名叫 Veronica。佢話 Veronica 嚟咗啊，你起身啦。佢叫咗5、6次，佢真係醒咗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就嘗試咧就撳起佢個床啦。咁跟住呢，就同佢即係想對話。咁跟住呢，佢真係咧可以同我哋對話到。咁但係其實佢唔係好認到我個樣嘅，因為好迷糊。咁佢見到我之後呢，跟住再傾下偈，再講嘅時候呢，跟住佢前邊呢，就有一個德蘭修女嘅一個祈禱嘅一個聖像啦。咁同埋咧佢有本祈禱書嘅。咁佢就好自然就拿出本祈禱書出嚟呢，就同我講，佢話你係咪呢一個 Veronica？ 跟住我話，跟住我睇下佢原來個祈禱書裏邊呢，就攝住咗我俾佢嗰張卡。係啊，嗰張卡呢，就係一個耶穌聖心同埋耶穌聖心同埋聖母聖心嘅像，後邊我寫住我好感謝佢為我祈禱。跟住佢同我講一句説話，我係未聽過，因為我上次見佢嘅時候，佢同我講，佢話其實你話俾我聽，你確診咗癌症嗰日，我已經每一日為你祈禱啦。咁佢個工人姐姐咧喺佢側邊嘅，佢工人姐姐就同我講，佢話係啊，佢有成個 list 㗎，佢每個 list 咧，佢其中有一個咧係你嚟嘅咁樣，咁樣真係好好。即係呢個婆婆咧喺呢一個時候，即係我會感受到嗰個力量，即係原來佢自己有健康嘅問題都會為我祈禱。咁咧我就從嗰陣時開始咧，我就 pick up 翻咧，我係以前係運動員嚟嘅，我係籃球啦。好多籃球啦、跑步啦、游水啦、拯溺啦，咁我就因為冇運動，所以就有咗癌症。咁但係咧，自從之後咧，我就考咗個拍球嘅教練啦。咁亦都咧喺個教練即係嗰個旅程裏邊咧，我就遇到呢朵花。咁亦都咧好感恩啦，我嘅教練咧教得我好啦，希望咧將呢個祝福咧傳承落去啦。咁同埋咧，我自己咧因為要保養身體，我呢幾年咧就學營養。咁亦都咧考埋營養師，咁我亦都好感恩可以咧幫到我阿姨咧，佢咧本身咧係有骨質疏鬆同埋有濕疹問題咧，咁我就幫佢改善咗。咁我好感謝就係呢一份挑戰，原來可以俾到一個祝福我。咁亦都去做啲慈善嘅講學啦，係講癌症與營養啦。咁亦都咧喺呢一個場地咧，我呢個化妝師幫我咧，我就送咗個花俾佢。
咁有個 miracle 就係咩咧？喺另一日咧，我個契女咧就喺內地嚟咧，我就收到呢個花同樣嘅顏色、同樣嘅花。咁我好中意熊貓，咁我好感受到嗰份祝福一路好似延續落去咁樣。咁啊，最後咧，我喺呢個場地咧，係 Charisma Hub 啦，好感謝啦，亦都咧收到阿 Elaine 嘅花啦。咁咧，同埋咧，最尾咧就有一個短片，就係我最近咧就去咗一個 retreat 咧，就係咧我為一個癌症嘅朋友咧去祈禱。咁我一祈禱完出嚟之後咧，就見到呢一隻巨龜啦，好短嘅，18秒。15歲。好大隻，啱啱咧喺梅嗰個天主堂咧出嚟，就見到佢啦。呢個咧代表長壽，好似佢咁咧咁長壽健康。耶！係啊，呢一隻咧係好，佢真係我係啱啱祈禱完，即係出嚟咧嗰個龜咧就出現，因為嗰個人咧係要攞個嗰啲鏟，唔係鏟即係嗰啲推車仔，即係推佢啦。咁啊見到呢一隻龜，我覺得係一個好大嘅祝福。即係呢一條片咧，我都今朝再 send 翻俾嗰個癌症嗰個朋友，佢睇到呢條片咧，佢喊，即係好感動。即係我覺得原來呢個婆婆為我嘅祝福，我都可以為其他人嘅祝福。希望大家都憑住呢一個正能量啦，一個祝福咧，都祝福身邊每一個人。生命係有呢個大家嘅祝福嘅。我呢個時候交翻俾阿婆。